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 我係謝你。喺炎熱嘅夏天，你會唔會覺得好容易發脾氣？或者係早上起身嘅時候，眼睛呢會有好多嘅分泌物，又或者係去廁所嘅時候唔係咁暢順，甚至乎有啲困難呢？咁今日我會分享一款對以上症狀通通都有效嘅養生茶嘅。我呢度呢就準備咗大概200個 gram 左右嘅竹蔗啦。咁竹蔗佢有好強嘅清熱潤燥嘅功效啦。咁對於熱氣引起嘅不適症狀呢，都有好好嘅緩解作用噶喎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哋今個夏天有冇煲涼茶嚟飲呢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10個 gram 左右嘅荷葉啦，佢有消暑利濕、降血脂、降膽固醇嘅功效嘅，而且呢，佢仲可以增加脂肪嘅代謝率，令到身體堆積嘅脂肪可以加快排出體外噶。50個 gram 嘅雪梨乾，咁佢有潤肺解毒、滋潤喉嚨嘅作用啦，而且呢，佢仲不寒不燥，一家大細都可以放心食用噶。我會將呢一個養生茶嘅所有食材用料 list 咗喺影片嘅最後啦。若果各位有興趣煲呢一個茶嘅話，請你將影片睇到最後就可以一目了然噶啦。30個 gram 去咗核嘅紅棗，佢有調理脾胃嘅功效啦。另外呢，我會利用紅棗嘅微溫性嚟調和返荷葉嘅寒性嘅。養肝明目、延緩衰老嘅杞子，我會用10個 gram 啦。上述嘅乾品喺製作嘅過程中，難免會沾上一啲嘅沙石塵啦，所以呢，通常我會將佢清洗3、4次嘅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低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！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噶。咁今日呢，我就會用呢一個電子養生壺嚟煲呢個茶嘅，所以呢，我會加入大概2 litre 左右嘅清水落個壺度啦。水滾之後開始計時，煲佢20分鐘。煲完之後用餘溫再焗多佢40至60分鐘啦。好清香啊！呢個茶嘅香味係非常之清幽嘅。睇下金黃色嘅茶湯，係咪睇到都已經好想飲呢？呢款茶飲落嘅味道甜絲絲、香噴噴咁，無論係大人或者係小朋友，都應該唔會抗拒呢一個涼茶啦。另外呢，我會鍾意將佢擺落雪櫃雪凍咗再飲，味道就會更勝一籌噶啦。不如喺呢一個夏天，你都經常煲呢一款清熱又養生嘅茶俾屋企人飲啦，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